大家好，我係校園電視台特派記者何永友。我哋嚟緊呢都會定期為大家推介啲學校好玩嘅設施，而我哋今日呢就係會介紹學校嘅 NinoNap 3D 打印機。我哋今日教大家用 AI 嚟整屬於自己嘅公仔。首先，我哋要用到 Google Gemini 嘅 AI 生成工具，將圖片放入 Gemini， 然後輸入指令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生成一個模型公仔嘅圖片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圖片放入騰訊雲原 3D 呢個 app， 跟住呢，就可以變成 3D 立體檔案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檔案放入 3D 打印機入邊，跟住就可以印刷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你望下幾神奇！如果你哋想繼續睇我哋介紹啲唔同嘅室、唔同嘅嘢嘅話就繼續關注我哋呢個校園電視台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